單身寡佬湯水少啊，你得閒要過嚟飲多一湯先得㗎。哇係，佢單身寡仔，佢女多我啊，都係學你啫，飛龍哥。你講咁嘢啊，大佬啊！佢真係乜味㗎？真係服佢兩公婆，咁多年都仲係咁恩喎。呢個唔關我事喎，係佢哋打邊啫喎。嗱，佢喺出邊咧，一個殺食阿嫂；喺屋企咧，有個賢妻；對住個仔咧，就慈母多敗兒，但喺房咧，好少見阿媽神神秘秘喎。咁啊，派啲僆去跟蹤下佢咯。唔得，陣間俾啲僆發現佢係30年前隱居嘅黑玫瑰點算？你借啲首飾俾我，晾住先啦，好唔好？不如將我嘅錶俾埋你當啦。好啊！你好借唔借？你借高大水啲錢，人哋係東升，我哋係紅興㗎，人哋周圍上我哋紅興企喺邊度？你一個要同我收聲，我話你聽。你大人大姐成日打。我大人大姐，你女人嚟㗎，男仔路講嘅嘢係邊啲波？你攞翻出去！何必搞成咁咧？一家人好地地食餐飯咪算咯。你起身啦，起身啦！你點解扶佢啊？今日你扶佢，老母我都冇情講。快啲去食飯！我都幫你唔到。呢個係名牌嚟㗎嘛？人哋點樣愛我，點樣頂我冇所謂。我最唔中意嘅就係見到自己人唔生性。你講啊，你自己生性性啊？知㗎啦，我睇下數先。係咩？睇下幾多年？快啲啦！你點鬧我都得，但係唔好用啲咁嘅眼神望住我，好驚㗎。你啲咁嘅眼神，以前劈友咪咁樣咯，我6、7年未見過㗎啦，我辛辛苦苦等咗咁耐，而家先話有啲好日子過。戴得呢隻戒指，我就會聽你講，我盡量唔俾紅興啲嘢啦。你係咁重義氣，兄弟有難，你會唔幫咩？我唔幫。你做嘢之前，唔該你諗下奶奶，諗下 Henry 仔，諗下我。我諗到我阿媽，我又諗到 Henry 仔，但我點都諗唔到你扮護士嗰個樣係點。嚟啊！幾番浪醒嚟咩？嚟啊！冇發晒喎。等間拖行馬去佢屋企夾佢冚家產，跟住另外有一班人咧去福記嗰度夾佢老婆 Daisy。你哋一個二個唔知搞乜鬼啊！工又唔翻，就係過嚟揾我打牌。飛鴻咗啊！你係邊個？我之前嗰個朋友超超喎。